咁所以我哋而家淨係要求市民做一件事，喺四月嘅八日、九日同埋十日，即係話嚟緊嘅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日呢三日，每日做一次 RAT 然後就按住今日嘅規定咧，喺24小時內咧就將佢哋呈陽性嘅結果咧係上報。咁跟住所有嘅跟進工作咧，就好似目前咁樣嘅嚟到進行啦。但因為能力提升咗咧，我相信除非個量係大到唔係我頭先講嗰啲數字啦，否則係應該應付得到嘅。我必須喺呢度強調咧，今次全城每位市民一起去做 RAT， 做三日，每日做一次咧，並不是替代咗全民強制檢測，只是先做呢一次，因為頭先考慮咗幾個因素啦，係我哋仍然會密切監察個情況，嚟到睇下咩時候咧係最好喺香港進行一次全民強制檢測。